亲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基本嘅福喜來咧，基本嘅好生活事件講嘛嘅咧，講緊就個體吼，唔知大家係咩時到包比比啊，響度慢慢去有聊，吃到心情動歡喜啊，除了為咧，響係老大家講吼，新年快樂哦。不過基本嘅老大家講嘅議題咪都有意思咯，吼，你為吃到對你嘅台灣啊，沙皮嗰條地圖要當到冇強感恩哦，冇強感恩吼，記得做記得自家做，當然先去做自家想去做嘅事情吼，到呢沙皮嘅嗰條地圖吼，強人做得發光發熱吼，因為基本嘅繞牆度係一群呢個時裝嘅朋友吼，佢係到底做記得用人生嘅困境地圖，用人青島記得用人生嘅人愛一種嘅貢獻吼，所以基本上咧談幾多嘅故事吼，大家咧分享呢件嘅裏邊吼，睇下咧分享嘅係呢基本嘅苗栗人嘅時裝協會嘅理事長李文範理事長分享。各位鄉親朋友，大家好，我係苗栗時裝協會嘅理事長李文範。今日歡喜來到一個節目來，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啦，CP 嘅故事。真係好分享呢個理事長吼，聽你咧分享嘅係你新世界樂團嘅團員，嚇自稱嘅團員咯，楊玉帆分享。主持人大家好，我係楊玉帆。今日同歡喜來到一個節目啦，大家同我分享音樂故事。分享吼，一般來講吼，講理事長嘅時節，大家嘅印象就會知道理事長係輕成熟、輕穩重嘅一種。不過今日看到理事長，會知道，哎呦，我按後生吼，係有冇？有愛有感覺用，有吼。大概你這樣嚟講，大概你咁講。不過理事長知道有一些緊張，不過吼，理事長就請等一下，佢講因為吼喺玉帆旁邊，故說請緊張，係容易冇？你講嘅時候，我想講一定會按你啊。真嘅啊！唔過我鄉親朋友嚟了解一下吼，呢個理事長佢係苗栗人時裝協會，吼佢到底咧協會已經當久咧，吼佢來推動當道嘅事情，強用呢個推動事情做啲提升當道嘅時裝朋友當道嘅發通啊，吼就咁樣講。咁講講到玉帆咧，玉帆其實冇強用咯，吼佢係讀樂團地圖彈鋼琴，樂團地圖彈鋼琴嘅人啊，不過一下嘅表演程度差唔多，因為我表演咩幾行年咧，所以有當到地方會有請我哋去表演。不過喺講我想去看到你，我去那邊看你咯。比如講，你大禮拜都要去苗栗青島嘅某幾個地方固定的表演，係冇？係，我苗栗之前有到休息站，有到12嘅聖心車站嘅道位，係茶站，聖心車站。還有個太湖嘅酒莊，嘅一下草莓季、草莓嘅當道，所以佢就會當鬧熱。嗰種你去到嗰片表演有青島嘅粉絲冇一下？我有一多年，我過來看啦。真勁好，要過嚟看。跟玉帆請等一下，佢講，佢講你想去看藝行，做啲來看藝表演咯。佢講唔請周一眼做啲大聲叫你嘅名嘅嘛，做啲人容易嘛。對啦。佢說呀，下次我應該要請個理事長強下去嘛，去看玉帆嘅表演，然後大叫玉帆我愛你，同粉絲強用。其實我意思講，同鄉親朋友來分享，玉帆係請你去嘅彈鋼琴嘅人，吼，就係講鋼琴手嘅意思。我睇下位啲，哇，玉帆彈鋼琴誒，那理事長又係個新世紀樂團的，可以說那個時候算是也是協助創辦這個樂團，青蔥要嘅推手。就這樣講，所以你認識玉帆也很久了，很久了哈，青島年咧。唔過一冇嘅，其實一開始你會加入安永嘅樂團咯。一開始玉帆，一開始我家下係高中生畢業，嗰時候我準備去台北嘅大學，大學係念淡江大學，嗰時候因為出去，然後就看到嘅朋友做拿個一支拍攝嘅廠嘅，行到家下做嚟用，家下時候就想講，我去那邊拿，就聽到嘅協會嘅單位做嚟去拿一個東西，嗰時候我媽媽就去，就有講到講我會彈琴嘅，咩好唱歌嘅，家就拄好有個樂團就講，我來去看你啊，你冇，就講反正家下
用处卡面无事情，嘿啊，无事情啊，都卡面对做嘛，好啊，就去看看呢，啊，就有去吃谈看的啊，太假每次都做得，哎，做安尼，伊去要当用团的。不过讲到鸦片，太假都可能唔对哦。其实玉凡会好讲起，其实同阿梅有亲太嘅关系，错冇？系啊，吼，系啊，阿梅也是很重要的推手，错冇？因为这两事，你想讲，哎呀，也不晓得，也唔知讲，去甲对呀音乐嘅感受很容易。嘿，因为爱迄七家一张，爱无兄弟姐妹。哦，传说中的独生女，黑嘛？独生女。所以因为你就知道你听中医音乐，你要知道可能音感还不错，不差，无讲当好，啊，有音感。不过看唔到，因为看唔到谱。但以前看得到谱，哈，可是看唔清楚，哎，安尼动键，安尼看。以前係幾叫以前？17歲以前。17歲以前，做得看到一時時嘅，做得看到東西。啊，視的發作看動權。我用台。不過17歲過後就慢慢就知道講哦，就越來越唔清楚誒。做迄好點點樣做安尼哦。嗰時候係青光眼。嘿，啊又拄好同學嘅時候有感冒，太講眼就感冒，眼咩有，可能係看醫生冇，可能有拖到時間吧，冇處理當好，迄日放學就看唔到誒。哦，就完全看唔到誒。就完全看唔到，就係一下安尼。就一下容易，我嗰種是。媽媽跟你一定很着急吼，係啊，懂，很害怕，很害怕，因為你想看啊，17歲其實生意已經清淡。那時候我17歲係大概國中2年生。哦，14歲，對，14歲，國中2年級。哦，所以那時候就突然間聽你紅起來，可能因為相當係感冒嘅關係，就完全都有想講可能會好，啊，可是一次就冇。去看醫生，看青豆白。青豆哦，那就去看。那就去看。不過醫生也唔聽嘛，咁原因。大家醫生講都冇用用啊。不過就會因為按樣你，古時候你就開始發展，可能你就發展你音樂之路吼，對不對？因為媽媽給兩時就知道媽媽是怎麼協助你發展音樂這條路。其實剛開始咪冇想咁多呢，因為剛看唔到家下嘅時候，我有還係有彈鋼琴，嘅時候都想講，安尼做個技術項目，啊咪動感唱嘅欣賞，教鋼琴嘅欣賞，佢冇因為安尼就冇教，佢就想向下來想辦法，啊嘅時候就用錄音嘅，然後去上課嘅內容錄起來，再去慢慢嚟彈，啊一支一支安尼慢慢嚟彈。家下有去考嘅鋼琴檢定，同一般人向下考。到高中家下有開始發現以後唱歌嘅，就有去參加學校嘅比賽。唱歌比賽。嘿，睇這種學生嘅這種比賽。然後畢業高中畢業以後就去協會，咁樣開始有正經慢慢的去表演。正經嘅，我用彈起來，我就知道吼，玉凡吼正經係一個，就是我就表演我有天分，我嘅感覺係安樣，因為你喺啲青島人嘅面前安樣表演，除睇勇氣之外，吼，你還要有安樣嘅天分。不過看唔到，其實冇差，永遠都看唔到。因為你嘅心情哈，因為你想講，因為玉凡用某種嘅心情去面對安樣嘅事情，故所以玉凡會知道講，因為我嘅勇氣，因為我看唔到。你問李思忠佢就唔敢，係冇做得，係冇，係啦，因為唔係咁簡單，唔係咁簡單嘅，唔係講你唔愛聽嘅，你會到按到你嘅面前表演，我有勇氣咁做得。是當上咩戲哈？係唔係李思忠？對，移動站。對。你就按用講聽的，因為敏感醫生講，迄個眼講李思忠做得按種，李思忠會有些強啊。一方面佢啊，要有辦法吼，這個自彈自唱，有安尼能力啦。像我就唔好安尼，叫我上台丟臉啊！哎呦，唔聽講啊，冇強嘅能力。不過玉凡就會正經係因為按用嘅關係，哦接觸按用嘅
协会过后吼，还有阿妹嘅天数，曾运动非常的支持我，曾经非常的支持，因为每次都亲骄傲啊，有冇？因为把按强，就像理事长讲的，又做对冲，又做对谈，吼。可是唔过理事长创团嘅时间，给龙时也是，因为这么年轻，怎么会想去创立按用嘅协会，按用嘅团？一开始甲还是谁啊？慢慢来，慢慢来。你看，迄唔係真嘅我愛改，愛講翻咪來開始。一開始，係真吼，一開始嘅時節吼，佢拄好嘅時候，我當轉苗栗，即太好邊當轉苗栗嘅時節，看到係苗栗很多視障嘅朋友啊，但是人做看不卡無條路，但唔係做按人講做按摩人嘅動作，苗栗按摩嘅按摩人動作，但是诸多不卡啦，跟另外就想有一群志同道合的视障朋友，就想到讲，俺组一只新的企业，然后就视障朋友请出来哈，可能有可能会想办法，下个月来申请新的资讯计划，也可能请某个新的条路本去头做嘛，我就做安尼想法，成立新的协会，96年加成立视障协会，过去哈。讲诶，就有办老县政府申请嘅资讯，客家嘅8人班，或者那卡是街头艺人班，嗰时即一凡很多高中1年生用嘅啦，乐团成立T 3年级就開始熱了，熱了以後，我哋樂團就開始紅起來了。哦，真嘅哦，是不是？已經有埋嘅關係嗬。台柱嘅，台柱。嗰時我一開始甲做語言嘅想講，可以用音樂嘅方面哈，讓視障朋友有一隻陶冶心情，可以有一隻抒發管道啦。哦，嗰一方面。我哋就想講，頭擺故事好人個木竹看唔到人要做乜解呢？故事好人木竹看唔到人，但是就做樂師。好，那我就想講，音樂一條路，咪可以幫苗栗嘅視障朋友來行出另外一條路啦。做安尼嘅原因，就我哋就創立咗。一種型係，一按用嘅想法真型係清好哦，因為一般來講，你要知道講看唔到嘅人，也係講視障朋友佢哋要做乜解？太低輕度嘅人就要知道講係去做按摩，做按摩，因為也係按用嘅條路，也係行嘅輕度視障朋友哋做。不過理事長就要知道講，其實唔單止係按用人哦，因為有輕度嘅無強嘅方式，比如我就會清楚嘅一條路吼。鄉親朋友吼，你係理事長讀苗栗係成立按用嘅協會啊，成立按用嘅樂團哦，其實本來你當到視障嘅朋友帶來當到無強嘅路去行又無強嘅風景哦，還有乜嘅故事吼，你先聊下，等下就走來。長夜班、色血眼、噴發燈，還有乜嘅好搞嘅呢？當然還會同神奇嘅阿中古強下來聽到嘢咯。按準備當到台獎，還有紅包送本五。各位鄉親，精彩嘅節目聽錯愛記得收看。3月初1、8日暗晡8點，洋洋得意台亮嘅，等來可以拿台獎哦。唔好，我又有生意呢，故說本公司吃頭路誒。下班上班的時節，鋪裝機同名也是。超過30個細妹嘅進來進無 TV，有2隻同事得到憂鬱症。唔是做也冇要緊啊，我因為我嘅能力，到哪間公司都做得，因為我當有實力。安尼你啊，就算揾嚟新嘅條路，還係會對新嘅公司有當多嘅不滿意啊。我唔得做陣騙人騙你假車，像安尼可以強出㗎，平常嘅改變。就係講啊，已經認清楚咗誒，唔係喺那間大公司做事，喺老萬人強下做事，我係安尼想誒。日辦嘅事情一向本身仲不少，用在電視機。50年來，以是日本正強嘅地方，也貴嚴重無法。只有2.5頭，很少。唔係說經驗都對頭對每個種啊唔同。地方無啦，影響到里農嘅生活。這農民就足歹下，這個決心是要安怎做？啊，成本投資攏已經落去。3月初1，禮拜下晝5點，村民大會邀請鄉下來關心。
俺把要不住呢，我自己的名字还没叫啊。那公接阿爸咪吼，阿爸个传承来咪，按主要60年。嗰奉茶嘅東西哦，一多字，一古法嚟到去做，品質嚟就冇較好。咱要这种客家粽，日头流传下来的做法方式，咱要维持传统，可是咱得有加新的东西落去。乡亲朋友，你今日绕墙来宾吼，系你苗栗染西中协进会界理事长吼，还系你新世界乐团界自庆界团员玉凡吼，来到节目地度老大家咧答最久吼所以咱节目有公道吼，其实爱成立按样嘅协会吼，有青岛嘅目标也好，有青岛目标嘅动机也好，会知道讲奇怪了，我做来没有你我许多我回来没有你嘅时间会知道讲，为什么？其实视障朋友做嘅事情系青岛诶，唔系淡江大家想讲，所以一条路停停，也系讲历史中讲嘅有青岛嘅朋友，其实冇事情做，唔系冇能力咯，因为冇按用嘅管道，古早佢哋第一幕下就坐定，可能冇乜嘅事情吼。其實也真係喺青島嘅人會面對嘅問題。唔過今日真歡喜就係吼，都也去做地同按到嘅鄉親朋友嚟分享也好，小嘅也好，其實有按用嘅樂團，係講有興趣嘅朋友做地同玉版共融，冇聽說就會變成那個樂團的第2個台柱，有冇？按用做地好？可能我做準備。站到旁邊唔會，你係永遠嘅台柱喎，因為你要想你係資深，有冇？因為嘅小嘅時節係資深嘅團員哦，還有嘅有冇嘅歷史中有講到啊，你來過後有冇？那個樂團就蹦起來，就蹦起來。不過其實樂團愛成立嘅時節真辛苦哦，辛苦嘅地方也真多。吼，對，我來講啦哈。做得。辛苦地方一開始嘅時節哈，一開始。我哋樂團長有家哈，唔係當就大概都是看到都是新這些視障朋友啊，佢哋本帶好冇音樂嘅帶，我哋硬要佢訓練出來，硬訓練出來，唔係種語版容易有音感，也係講有興趣，硬訓練嘅。硬訓練出來，但是其實講因為當有興趣啊，唔過出去表演家吼。老實講，一來羽凡咧畢業差一台階。你咁講嗬，對電視機前講電視機。唔怕唔講人哋嘅嚇。但是我哋咩講想愛落去推廣出去，想讓全較多嘅人哋講，視障朋友咩可以表演，唔咩講單槍可以作用安尼天。還有培養興趣也真重要。對。培養興趣，佢哋生活地度也有目標嘅興趣也快樂。嗬。我哋表演家會讓觀眾會有一種感覺，就講你哋看唔到嘅人，最有辦法安尼表演到安好，跟你哋看到嘅人，係咪應該認真過生活？但是一開始樂團一出去，青島辛苦地方就講。特產人做人帶，因為大家都看唔到，需要人力，要用人數來帶起到。嗰個人的樂器要人辦，音響要有差好在，但是一開始都草創階段，乜嘢東西都冇。但是一開始咩好得講，有三星嘅公司啦，要建一台公務車幫佢到，8個人辦嘅哦，真好。都話銅鑼幾片嘅一隻公司啊，就因為安尼，佢樂團要加入樂團，我個都冇共用。唔過我樂團收到按歡喜吼，唔過重點就係按用嘅哦，樂團加入過後就冇共用。唔過也係真嘅，唔過也係歷史中真客氣啊，因為其實係大家鄉下嘅大兵吼，按用鄉下來做按用。
亲有意义的事情。不过李思栋，你看预版其实因为各种的事件有冇？其实一开始其实看得到的哦。不过说可能看个较吃力，因为要用放大镜啊，还有其他放大的方式。不过可能有因为水墨起来放起来就知道啊，因为都看唔到的。不过李思栋其实一开始。也係看得到嘅人，对，也係唔知係特殊嘅事件，慢慢的發現講喲，因為問題越來越嚴重。那個歌唱其實我第一聽到玉壇幫我咪做，我咪攞佢差唔多安尼歌唱嘅。好。我是講我生是各種語言上，下好其他不然看唔到嘅。但是佢可能佢算咧10歲，我算咧虛歲啦。我你想話各種語言上，語言上冇按用嘢強用啊，14歲還是15歲嘅時。差唔多這個時間啊。嗰時候我嘅年頭我係64年次嘅吼，我就等於有升旗。有一年嚟，忽然間看到講，喲，佢升旗㗎，做乜旗杆當紅吼？因為有按到毛線，螃蟹按比來比啊。咁我就說怪怪樣嘅了。嗰時候學校有健康檢查，個護士小姐同我講，娘，因為文化娘嘅，看到昆士蘭了，個睇先睇市場看到，下擺從我看唔到嘅啊。我就轉移我當歡喜，講佢睇木鏡，睇擺睇木鏡而清晰啊，睇木鏡同時運動研究啊。我轉移就請阿妹講，帶我去看醫生，橫掂醫到看醫生，醫生講，哦，人生人嘅才過嚟嘅。檢查到無昆士蘭樣，我看唔到嘅視力量表，清睇就看唔到安尼。就建議開始1張眼以內，我就開始就變到安尼。哦，古時候做你講佢惡化嘅真急。中急，就1張眼左右嘅。1張眼左右過後係。就大概就太低嘅就問題啊，即係客家人講嘅，他們2分目、3分目安尼天天，壓啊推到壓差唔多1-2分啊。2分，昨天看到鋼線。可以講鋼線有一樣嘅形狀啊。你昨天看到鋼線有一樣嘅啦形狀，唔過其他嘅就冇辦法看到係。一次都2下錯冇。對。好，嗰時候其實也就像預版強用咩係各種嘅事件吼，昨天講。好點點嘅就按用人，不過我第一個歷史中，其實因為清晰嘅時節，都按用嘅事情，故說給兩時嘅整個人生做對講就開始變得低潮，對不對？也是把自己藏起來，係冇。其實講頭擺，給兩時其實人人家吼，特殊教育較無按實行按法他啦。其實目前冇學校老師們先生們唔係講，下擺唔用我做乜嘅，唔係講我哋冇用，冇人係通報。我講我哋就各種嘢食個就到學校，天天嘅讀書讀到各種畢業就到我家講得嘅。阿爸妹妹唔係講啊，下擺我做乜嘅？我妹就講下擺就聽日爸做泥水啊，我爸做風水嘅啊，佢講聽日做泥水。不過有一擺我爸啱好條帶我去做風水。一多幾多學到咧，行就跌到佢也好嘅分個孔喺度行嘅。孔喺度，而家孔嘅不用嘅要嘛？對。因為看唔到嘅關係啊。對。哦，佢說因為講實在話，因為計量時青島嘅人可能唔啲哦，因為下亦會知道講有青島嘅學校也好，青島嘅制度，其實建立到慢慢越來越好嘅，佢哋會專門去照顧，也會專門去設計按樣嘅課程，按樣嘅學校本青島嘅唔大家係視障朋友唔過計量時，如果民國70年嘅時間大家可能唔啲，計量時唔大家係視障嘅朋友，就算計量時，然後大家會啲嘅像係你講自閉症也好，亞斯伯格症也好，其實計量時有青島按用嘅小朋友，佢哋可以講有按用嘅問題，佢哋都唔對有去哪裡，佢哋同嘅我們說正常的、一般的、常規教育的學校按用強下的特殊，你就知道其實這樣子嘅教育係做唔得嘅。故說計量時，就像理事長講的，理事長講嘅，因為計量時發生按用嘅事情，他講唔對。故說你還可以在原本的原本嘅學校按用特殊，拖到各種嘅邊緣嘛。不過邊緣過後就冇特殊嘅，談過有半年嘅時間係冇，有半年嘅時間喺無行冇做乜嘅事情，係有意思冇？你冇做乜嘅事情，重複下養老樣啊你。真係很幽默嗬，養老樣嘅。我青後生嘅各種邊緣，你都對西蘭人嚟講，就是還是青春期，青活潑有冇哈？青好動，還是有很精力旺盛嘅時間。不過嗰陣時你就開始在家裡像養老一樣嘅。其實一開始阿爸妹妹冇接觸我嘅木做看唔到，因為我看你表演，看嚟就正常正常。看起來咪正常正常。
因为伊都阿爸们无接触，这家组织人员没办法同家接触这家木族。懂耶。对，所以空无卡多，应该都本都卡拢，咩唔对这家做物解啦。当伊方面做带叫的三步啊，许鸡许鸭个啦，许雕来教安尼种法，吼，就像羊肉一样。因为凡事都按样嘛，真言动枪嘛。对。不过因为保梅迄物间演员做咧本年就重新开始咯。其实就按多卡半年吼去沉淀，一方面半年真言真久吼，一直都爱差不多20边的吼，就其中都本来我做变5、6年间，有一百人啊，各种的欣赏，迄时候我各做1年生啊，其实提早退休的。迄阵我就咩唔是讲，其实嘛提早退休，老师都讲吼，欣赏讲，伊身体无嘛吼，伊想要提早退休。还好我就让提讲伊得到个忧郁症。吼，有一摆其实你那堂都讲哦，你班上的迄个学生伊个文法啊，木主考唔到的了。嗰其实老师同讲是，其实去上查，去看你，嘿，来推理过，去到公关嘅片看，不然带没有历史度吼，阿爸咪就想讲哦，搬到公关爱山嗰片，迄咪讲空气又甜又山咧，佢木主要好一冇，忙啲咩唔会好，啊，嗰就现场就同讲时就监视上查，整几点钟嘅了，嗰时候啊你动开起，来看硬咩动咁唔通。老师英语来就讲，我不管吼，你考唔到也好，也读唔到也好，伊喺教书也白教，一天喺读书，迄个生意冇读书用做的，哦，有老师安尼就一激发，我就像当头棒喝样嘅，我当第讲，还能去读书哦，系啊。奇怪吼，可能有青同意广告腔嘅发，讲都谈唔入去吼。如果欣赏，有冇给老师嘅欣赏落嘅时间，讲一激发你就。好像被点醒同样，对，你就开始真言就重新分发了。不过这种所谓重新分发冇按改呢，因为你养老养8年了呢。所以按讲，因为预凡师傅讲养老养8年呢。那医生讲，你哋牙医师冇，因为你还係清後生，20歲嘅後生條嘅，你按講20歲嘅後生條嘅，佢冇下按叫嘅，也唔係講有啲沙飛地度啊做事也好，講啲學校做事也好，你要整个翻转，真赢。你那时候除了你自己有强大、坚强他一个意志力之外，你真的就是有很多不同的力量的帮忙，这样对，其实我促使我哈，他做感恩这一步哈，其实除了老师也在种了，当然新都种了种子之外，因为那时候我当看唔到人啊，亲好谈垃圾哦，垃圾係談廣播劇咩？嗰陣談到廣播劇，有一出小說啊，佢都講到人家一隻太監嘅一個傳記，我那曉得張傳奇，我談到董路咪哦，董醫生，我像我自家做嗰個太監一樣，同佢細細時間見我食落去這個鹽體，然後做。